嗱，我有啲香水咧就係細個已經係用噶。嗱，我本身中意啲比較成熟少少嘅味道。哇！呢支擺好多年，你睇下個樽都已經花晒，應該有10年啦。呢個就係叫 Gucci 嘅 Guilty，用咗好耐都未用完，係啊，唔係第二支嚟噶啦。嗰陣時一次過買2支，係啊。跟住之後咧，就呢支係媽咪送噶啦 ，Chanel No.5 啦。跟住呢個咧，呢個都好正。你睇唔睇到嗰啲嘢？嗰啲名呢隻？呢個佢淡淡地咯，我覺得好香啊，叫Lazy Sunday Morning， 係啦，好正呢個。跟住我仲有呢支係咪 Dior 噶？好似係 J'adore， 叫 J'adore，Dior 嘅 J'adore。跟住咧，最近咧 ，GM 就話去聞，因為 GM 係好中意香味，即係佢係成日都走去聞香水，即係我係唔會噶，我係。即係我呢啲都係媽咪介紹，即係其實我媽咪逼我扮靚多啲嘅。咁但係 GM 係即係超中意聞香水味啦。咁佢就推介咗呢一個牌子俾我。佢就話：哇，呢個聞過好啱我。佢話即係又唔知咩，好有女人味啊，定點咁樣咧就佢推介嗰支係黑色嘅。咁最近我哋去泰國啦，就去咗嗰啲面水店，跟住我就買俾錢，跟住唔小心咧，翻屋企打開先發現原來攞錯咗，咁所以真係鉗啦。咁但係聞落都好香呢支，所以我都最近係噴呢支，同埋因為係 GM 特登周圍去聞，跟住介紹我用嘅牌子，所以我都加分。係啦，分享完畢。呢支都靚。呢支我噴咗好耐，呢支個樽好型，yeah， 好似喺博物館咁。呢個咩牌子嚟嘅？呢個牌子係啦，下次可以詳細同大家講下唔同香水啦、唔同味啦，同埋係可以拍啲。Hello， 文萊嘅粉絲你好，哇，文萊都有，文萊喺邊㗎？蘇菲貓啲禮物搬走晒未？係搬走，我想講真係好多，你哋真係好多層出不窮嘅禮物，我要 show off 一下啦。首先啦，呢一隻花我仲未玩啊，我想講我未得閒玩呢兩隻嘢，呢兩隻 cam 友，我仲未得閒。我估係咪嗰啲咩網上我見過啲片咧，佢哋會跳舞嘅扭身扭勢嗰啲啊？你見到呢個樣已經想打佢啦，係咪啊？係啦，跟住呢個咧，呢個超 sweet 啊！呢個係我哋嘅燈，呢個我都未得閒搞嗱，但我已經好努力咧，將你哋送俾我嘅嗰啲玉桂狗咧，係放晒喺呢度，係啦，但係都放唔晒噶。我想講呢本書好正，下次可以開個 live 專係講 fans 整嘅禮物，真係好有創意同埋超靚。係我同 GM 啊，係玉桂狗同小生。男朋友唔喺香港，有冇覺得好 free？其實我本身個人都好 free 嘅，係啊，唔需要理啲人喺邊嘅，都係好 free spirit。咁佢唔喺香港，其實反而有啲唔慣，因為慣咗日日都見咧，所以係有少少掛住嘅。係啦，跟住想做咩咧？我想講超多你哋啲嘢，好多啊！呢個都好笑啊！呢個新年我同 GM 變咗做財神，真係笑死我啊！好有創意。係啊，搵一次要做呢個開箱，我等 GM 翻嚟先，但係都可以俾住你哋睇少少嘢，呢啲勁靚，你哋全部都係你哋整，好 sweet 啊啲粉絲。